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DigiFund.HK 啊。咁啊，今日就講咩咧？講膠呢支好嘢啊！呢支西班牙膠渣 Sir 嗰支嘢啦，每10平方 cm 可以承受430 kg 嘅一個重量啦，或者拉力啦。咁嗱，望下佢呢支嘢咧，其實就用咗你望下25年11月到期嘅，咁其實佢用咗唔係好多嘅嘢，用咗可能咁多嘅嘢，即係仲有咁多啊，仲有大半支啦。咁但係呢啲係年頭買嘅，咁佢11月到期。咁可能頭啖尾得大半年貨仔用嘅，咁但係呢支嘢就幾好用啊！你而家望到呢個櫃嘅，咁佢靠呢個咁樣兩個扣啊，呢兩個扣咁扣住嘅。咁但係呢兩個扣咧就係用支西班牙膠黐上去嘅啫。咁你唔好睇少呢個櫃喎，呢個櫃都好重啊！呢個櫃都鬥上去都估計都成包米咁重啊！講緊起碼都應該都有8公斤咁上下啊！所以呢個櫃都擺上去幾日都未冧，咁即係呢支膠都唔嘢少啦。咁呢度啦，呢兩個就對唔依膠黐嘅，咁呢啲就冇問題啦。即係甚至係擺喺度接抱好啊，都唔會冧。咁另外就係呢個啦，呢個肉鏈桿啦，呢個都係揾呢支西班牙膠黐嘅，咁係幾堅嘅，即係真實用過，真係幾堅嘅，即係重如一個咁嘅櫃啦。咁佢都雖然佢而家未擺嘢上去，但係因為櫃淨重都唔輕嘅，咁佢都頂得住。咁但係呢支嘢嘅唔好嘅地方就係，第一咁大碌，一支玻璃膠咁大碌嘅，咁即係如果你支黐啲咁細埃嘅嘢咧，或者黐啲咁細埃嘅嘢咧，咁你買呢支嘢翻嚟咧，基本上你都幾難用得晒。即係諗下嗱，黐呢度啦，黐呢度啦，跟住黐呢度啦，咁你淨係黐呢幾樣嘢，其實都係用唔晒。咁佢之前都攞嚟黐過第二啲嘢呢個屋主，咁但係就佢因為黐戶外嘅嘢，咁因為黐一啲油咗油嘅鐵上面咧，咁嗰啲太陽能燈啊，黐到塊太陽能板，咁其實本身就冇嘢嘅，咁可能前排打個風啦，即係再之前嗰啲風咧，其實已經甩咗，但就唔關佢事嘅，係佢連埋啲油漆同埋啲灰塵一係甩落嚟嘅啫。咁所以用呢啲咧，其實佢都有其實都好多免釘膠都係嘅，即係叫你黐之前咧，就算已經買呢啲咁嘅櫃翻嚟嘅，即係淘寶拼多多買翻嚟，佢都係跟免釘膠俾你黐嘅。咁但係嗰啲就你敢唔敢黐就你自己諗啦。呢支就肯定穩陣嘅。咁但係唔係咯，即係你啲黐免釘膠嘅，咁首先你要確保好似呢啲係合適嘅一啲嘅表面啦，好似瓷磚咁就非常之good啦。呢啲係最好嘅一個物料嘅表面，就最適合用嚟黐啲免釘膠嘅。咁因為佢夠平滑夠光滑啊，咁你確保佢面頭夠乾淨咧，抹一抹乾淨，
跟住抹乾啲水，咁你就只要你買啲夠勁嘅面釘膠咧，咁你就黐得好穩陣噶啦，即係好似呢個咁啊，佢而家就好穩陣噶啦。咁我相信就算擺滿晒嘢，都唔會有咩問題。嗱，咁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佢買支膠咧就喺阿達 Sir 嗰個網店，好似喺達 Sir 網店買啦，咁啊要其實佢唔係強制性嘅，你可以買嘅，咁但係佢可以配埋呢支強力嘅誒膠槍啦嚇。咁好彩又買咗呢支嘢啫，如果唔買呢支嘢咧，基本上係搞唔掂嘅，因為佢用呢支佢哋推介嘅膠槍，比較重型嘅膠槍咧，去擠呢支嘢咧，都要用好大嘅力先可以擠得到出嚟嘅。所以如果你支膠槍比較流咧，咁可能你支膠槍擠爛咗咧，你都未必擠得成。咁同埋最大問題就係保存啦，因為而家用唔晒。咁佢試過好多方法啦，即係試過好多方法點樣可以 keep 好佢咧？因為聽阿渣 Sir 之前都介紹過佢一個拍片講呢支嘢，咁啊話擠少少突出嚟，咁下次用咧就掹咗佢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到你真係掹依忽嘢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第一你有呢個掹斷咧，咁下面都仲有啲殘留嘅硬化咗嘅膠係掹唔到出嚟啦。咁可能你要揾啲一字批啊，或者揾啲工具撩翻佢出嚟先至用得到嘅。咁所以真係，如果可以有啲細支版嘅牙膏裝咁嘅版本啊，咁啊真係 very good 啦。即係好似呢啲咁樣，唔係好大支，牙膏裝啊，不過呢啲嘢大過牙膏啦嚇。咁呢咁上下 size 咧，咁我覺得又方便嚇，跟住佢有啲錫紙冚住個口啊，咁用完冚埋佢保鮮啊，又唔使架撐嚇，就咁好似擠牙膏咁擠出嚟，咁啊方便好用好多嘅。咁佢嗰種用玻璃膠形式去包裝嘅設計，我就覺得即係佢可能係預你用嚟做啲好重型嘅嘢啦，好似之前奶茶兄都好似試過啦，攞嚟裝奶茶兄嘅阿渣 Sir 自己試過啦，唔記得咗啦，攞嚟黐洗手盤都得嘅嚇。咁係好堅啊，唔係支係嗰支啦。咁即係，但係如果普通家用嘅，我覺得即係細支裝會方便啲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細支裝咁會真係方便好多。因為呢支嘢都唔平嘅，好似賣101蚊咁上下嘅一支咁嘅，用唔晒又嘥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就算我諗你做工程嘅，你一個裝修單位裏面，我當你黐鏡又用佢嚇，黐呢啲嚇咁用佢嚇，黐嗰啲呢啲浴簾光啊，可能會用下佢咁，但係你冇理由咩都靠黐噶嘛，係咪先？可能你廚房嗰啲水架又用佢啊，咁或者好多浴室好多地方唔方便轉窿用佢，其實係啱嘅。咁但係就算黐嗰啲細眉細眼嘅嘢啦，即係你黐啲位咁樣，你都好難用得晒支嘅，我覺得。即係有啲難度，因為其實你黐啲位其實嗰個要用嘅份量都唔係話真係好多啊。即係好似我舉個例，好似呢個圓，我當呢度啦，跟住你黐呢個位，
你打個圈，你用得幾多啫？係咪先？咁其實出咁大支，我真係覺得唔係，即係有啲難用咯。係咯，咁啊，今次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用我呢支嘢啦？歡迎留言講講啊。咁啊，睇下你哋覺得係好冇用啦。咁啊，係咁先，拜拜。